大家好，又係 Cafe 咖啡。我而家身處喺香港國際機場，究竟喺度做乜嘢呢？因為我今晚就要飛啦，所以而家呢就要喺度食緊啲中餐。要去一個北歐嘅地方，要搭14個鐘頭飛機。嗌咗呢個2人餐，因為有啲亞洲胃要食咗啲亞洲嘢食先。你嘅見今次選搭嘅航空公司係芬蘭航空，由香港機場出發，飛到去芬蘭首都 Helsinki， 全程要搭13.5小時。機上面嘅娛樂設備非常之好啊，仲有個時間表可以睇到幾時會派餐。8點香港時間食，但係3點食早餐，之後5點幾就到啦。呢啲座位都幾闊，好見㗎。佢都冇頂腳，就知呢個係闊啲。咁靚嘅餐單，我哋一陣準備食啦，已經全部掃晒出嚟。聽日嘅早餐，我哋嘅餐，牛肉炒麵、雞飯、沙律，呢個係啤酒，呢個藍莓汁，有少少啦。因為頭先個空少話藍莓汁溝啤酒好好飲，就即管試下。但係佢冇講個比例應該溝幾多，我呢個1:1。齋有藍莓汁咧，就甜啲咯。呢個咧，啤酒變咗好清涼，溝氣咗，有啲氣入啊！飛咗10幾個鐘，終於到達芬蘭嘅上空啦。要轉機嘅關係，所以就參觀下芬蘭機場先。芬蘭綠。仲有芬蘭嘅麥添，仲有紅肉啊，33歐，100% 紅肉，仲有鹿肉，好殘忍啊！呢平啲要鹿肉，係咪真嘅鹿皮啊？成137歐。差少少行錯，原來嗰邊係歐盟，準備轉機，喺呢邊入去啦。呢度已經好有聖誕氣氛啦，果然係聖誕老人嘅家鄉，冇名就係出自於芬蘭㗎啦，所以機場呢度就有佢哋嘅鋪頭，呢隻嘢我唔識啦。因為上面仲有個熱氣球啊，冇名集熱氣球。一大堆嘅無名商品，呢個啊，我細個筆袋就有呢隻嘢，係咪叫唔知喎？Apple啊，我唔知佢叫咩名。喺呢度可以拎到呢一張，唔知另外2間鋪喺邊？拎咗2個就有獎嘅咯喎，冇名冇。係咪啊？好襯到呢件衫。準備波地。喺飛機上面見到芬蘭嘅日出，同埋見到冰島嘅月亮。3個半鐘頭後，終於到達目的地啦，冰島。落雨仲好似好大添。終於到達啦，搭咗10幾個鐘。今次13日12夜嘅冰島環島遊，會由首都雷克雅未克出發，再前往黃金圈，再去到斯內山半島，沿住1號公路順時針方向去到冰島嘅北部，再去到東南部嘅著名龍蝦小鎮，去埋南部參加南冰凍團，最後返雷克雅未克首都度觀光。今集將會由機場出發，再去到藍湖溫泉。已經落咗機啦。
家喺機場啦，等人嚟接我哋啦。今次我哋就係訂呢一間租車公司，架車唔係喺機場直接pick up，佢有架車我哋去個 office 度拎，7-8人車咁樣一齊入去嗰個 office 度拎車，真係估唔到，真係驚！而家5度，我裏邊仲着緊短袖衫，仲未衫。到達佢 office， 揾到 self check in 嘅機啦。7J3。Open key box。係啦。好自律啊！唔使拎飛㗎，我哋頭先仲喺嗰度撳咗飛添，因為網上俾咗錢就可以喺度 self check in 嘅啦。Let's go！ 成功揾到我哋架車啦！今次係租 Tesla 喺冰島，呢個係我哋啱啱租完車喺停車場拎嘅景況。你睇下啲泥，幾恐怖啊！佢淨係洗出邊咯。OK， 我哋第一個 destination 就係南湖，啱啱先至 book 嘅啫，因為本身仲諗住 Klook 有得 book 啦，點知上咗去咧 Klook 咧今日咧就已經冇得 book 啦，咁跟住就喺官網 book 啦，冇計 book 咗最貴嗰個 signature， 就有得拎2支嚟翻屋企嘅，因為嗰個 conference 咧最平嗰個咧已經 full 晒啦，10點11點呢個時段。咁而家我就 online check in， 有教你 lock 卡啦，係點樣開，之後擺貴重物品落 lock 卡，要 use 護髮素，同埋將你嘅頭髮紮起，跟住就可以 enjoy 呢個 face mask 啦。OK， 就係咁啦 ，Let's go， 出發。提醒大家，冰島係左駕。呢度有幾個人仔，見唔見到前面已經有啲朦朦地喺呢個地葉。嗰度就係布勒倫，我估計冰島呢度嘅地貌咧，好多呢啲熔岩咁樣黑色嘅岩石，我上邊咧就生咗青苔，就變咗綠色，鋪咗一層。睇下好天啊！頭先我哋喺機場嗰邊咪落雨嘅，而家就冇啦。前排冰島咪火山爆發嘅，好似就係前邊呢段路就係俾啲熔岩剝咗。你見唔見到呢度？我哋登陸咗火星啊！係啦，我哋喺車場行到呢度，見到個 Bologna 嘅牌，超級凍啊！唔戴手套係唔得嘅咯。我而家裏邊仲係着緊 T 恤嘅，我已經將所有可以着嘅御寒衣物着晒上身啦，吹到個鼻都紅埋，大風度。見唔見到呢個周邊？我明白呢個登陸月球嘅辛酸啊！唔簡單啊！呢個冰島唔係咁容易嘅，葉師傅。我哋做咗呢個入口啦，呢度就有啲湖咯，你睇下，真係藍色㗎。哇！哇！真係好藍喎！哇！好型啊！你見唔見到係奶白色嘅藍色啊？係咪行去望下？哇！好靚啊！哇！係藍色㗎！哇！第一個冰島嘅景點。喂，呢度嘟個手帶，冇反應嘅。更衣室行出嚟，上面有個位就可以坐低，就望到一望無際嘅布勒官啊！準備行入去呢度，放低咗個浴衣同埋拖鞋之後。山路。哇！好凍。嚟咗呢個人間仙境啊！係啊，我啲仙氣飄緊出嚟啦！聞到陣陣嘅硫磺味啊，爭啲上個榴蓮味，煙啊飄緊過嚟。呢個時段好多人，因為實在太凍，我要將自己個身體浸入水裏邊先。雖然呢個池咧其實唔係好深嘅啫。呢度有4款唔同功效。我哋而家敷緊呢個 Love， 呢個敷黑色敷10分鐘就得啦。好凍啊！啲水。唔係講笑，有啲似石膏，有啲似豆腐。原石咪好似無啦啦唔小心行咗入嚟呢個湖最遠嘅地方，就係佢所講嘅 in water treatment 啊，要 book 先有得入嘅，所以我哋就冇啦。仲有條繩攔住，白色嘅都都硬硬地啦，已經喺我塊面度，加上冰島嘅強風，同埋嚟到呢邊呢啲水咧有啲凍水溝埋一齊。我哋都係行翻去嗰邊啲嘢飲。
嗌咗咩嘢飲啊？ Green is good. It's good. Fresh forever. 即係其實 mix 咗啲唔同嘅果汁咯，個有香蕉咯，我記得。啲麵包吹咗落去，哇！好大陣 ginger 味啊，好大陣 ginger 味。呢個會飲啲，綠星度飲啲。好甜啊，好熟悉啊嗰個味。呢啲有藍天啊，畫上邊。可能因為拎咗呢杯嘢啊，藍色嘅。嚟到呢個位，我哋就要 check out 啦。首先要點做呢？先將手帶放上感應器，螢幕就會顯示有冇額外嘅費用要俾。哦，原來有 return 就得啦。如果冇嘅話，就咁交返條手帶就得啦。呢度有個 cafe，就望到出邊藍湖嘅景色啦。仙境一樣。睇下呢度有啲咩食先。麵包啦，三文魚啦，全部都好貴。呢個壽司圍翻港紙都8、7蚊，幾貴。卡巴啱啱敷過嘅面膜泥都可以喺紀念品鋪度買到。呢個就係中間嗰個。好紅我塊面，先喺佢裏邊呢，有紀念品嘅，有啲 hand cream 啊、護膚品嘅嘢，吹到個紅都面晒，吹到個面都紅晒。可能我對黑色嗰個敏感。頭先我哋就喺呢個位入嚟啊，而家有藍天啊，超級好啊！今朝仲喺度落雨又成。呢度沿路呢，可以咁樣一直行入嚟啦，咁有條路仔嘅，就圍住呢個藍。我覺得呢度色呢，仲勁過我哋入邊咯。真心嘅，睇下仲嗶哩嗶哩嗶嗶，好大風啊！好凍啊！火山歷險記。電動車叉電資訊，杯奶呢出邊呢就有呢度1、2、3、4個插座，即係8個。見唔見到彩虹啊？喺冰島見到彩虹啊！第一日就有條彩虹嚟歡迎我啦！喺機場離境大堂見到呢個九龍城寨嘅還原展覽，好真實。仲有士多添，近啲咧。請你食叉燒飯。林峰。呢個就係 Skybar。嚟到呢個香港機場新開嘅 Skybar。From drinks, you guys want with alcohol or no alcohol? 呢度而家有指定嘅信用卡就可以入嚟食啦，一個 set，仲有杯嘢飲。然之後出面就對住飛機。冰島之旅。